經過咗66到75嘅 weight class 嘅一番龍爭虎鬥，教練們喺上一集已經順利揀出咗呢個 weight class 嘅一啲參賽隊員。今集我哋就嚟到睇一睇76到85 kg 呢一個次重量級組別入邊有啲乜嘢俾佢哋去發掘啊！第一位被抽中出場嘅呢，就係喺首輪嘅選拔賽入邊排行第9位嘅 Jeremy 啊！我哋可以睇到呢，雖然佢白白淨淨咁啦，但係其實呢，佢力量上都係完全冇問題，可以跟足我哋大會嘅一啲 standard 嘅要求啊，去到完成所有嘅重量嘅。咁淨係喺硬拉嗰度，唔知點解佢要減咗10 kg 啫。而家睇一睇佢 squat 先，穩陣啊！穩陣。都係穩陣。咦 ？bench press 仲做到好多下添喎，即係點啊？穩陣。deadlift 你睇到佢做咁多下，點解佢要減10 kg 呢？我都唔係好明。總括嚟講，真係冇乜特別。唔知教練會唔會憑住佢穩定嘅表現去到選擇佢呢？哎呀，答案係冇啊！不過唔緊要啊 ，Jeremy。如果一陣呢喺第一彎入面，我哋嘅教練係揀唔到人嘅話呢，去到第二彎佢哋會再揀過啊。所以你而家去等候區等一陣先啦。第二位出場嘅係首輪排行第6位嘅阿 Sam 啊，咁又係阿 Sam 喎。究竟我哋呢度比賽有幾多個阿 Sam 呢？不過呢度唔好提住，睇睇佢嘅重量安排方面呢，深蹲佢係加咗30 kg 啊，咁硬拉方面呢，佢係加咗10 kg 去到170 kg 啦，卧推就係去到100 kg 嘅，而肩推呢，佢唔知點解佢又咁冇信心減咗5 kg 喎，咁我哋一於睇睇佢嘅表現係點樣先。好啦，一嚟啦，哇！你睇下佢嘅 model 身形。查實，哇！你可以睇下，淨係佢夾背呢下都 show 咗佢手臂嘅線條出嚟啊！哇，其實佢係咪 cutting 緊呢？點解啲線條可以咁 firm 嘅呢？咁至於佢嘅動作方面，其實都冇咩好提，所以我寧願講下嗰啲肌肉啦。哇 ！overhead 啊，都 deep 同 pull up 啦，冇問題，真係冇問題。去到 bench press 啊，佢推100 kg 喎，咦咁輕鬆？咦原來唔止一下喎，但係呢度呢有少少特別嘅，其實佢係咪要望到支巴先有力嘅呢？每一下都要望一望支巴喎。OK 啊，2啊，3啊，4啊，5啊，6啊，7啊，8啊，9啊，10啊。170 kg 10下，仲有咩好批評啊？係咪？完成之後，我哋又睇下 Sam 究竟有咩感受呢？我覺得都還好啦，喺咁趕嘅情況下，無端端要類似挑戰自己揾 RM，不過好彩都安全完成，都表現比自己想象中好嘅。咁都叫做比預期之中嘅好咋？直頭係輕鬆啦，使乜謙虛啊？以佢頭先嘅表現同埋佢 fitness model 咁嘅身形，究竟有冇教練會揀佢呢？咦，竟然係 Tyler 喎，但係佢又唔係健力，只係純粹體能好啲啊，同埋個身形 fit 啲啫。咁點解會揀佢呢？佢幫到佢啲咩呢？覺得？我覺得佢嘅發展嘅 potential 都幾大嘅，同埋應該都好後生啊。廿幾啦，咁另外就係我覺得我可以幫到佢就係因為我其實除咗 powerlifting 之外咧，即係其實我最主要係 power building 啦，即係成個 overall 無論係 hypertrophy 嘅 strength 都可以幫到佢手嘅。咁好希望嚟緊我哋喺比賽入面嘅成績會更加好啦。另外我會 train 得好 harsh 嘅。唔緊要，最緊要學到嘢，最緊要學到嘢。冇錯，佢就係睇中咗佢嘅潛質啊，所以呢，想靠住呢一次比賽嘅訓練週期呢，去到好好咁樣打造佢，用佢嘅 power building 嘅訓練模式呢，去到令到阿 Sam 呢再更加進展嘅。而阿 Sam 呢亦都覺得幾辛苦都冇問題啊。咁我諗佢哋應該都好合拍，你睇到佢心情對望就知啊。跟住落嚟係首輪啊，第12位啊，即係最後一個入圍阿靜啊。
咁佢能夠帶俾我哋啲咩刺激呢？我諗咧最刺激已經係佢着嗰件 UFC 嘅衫啊，證明佢係一個好勇鬥狠嘅男子漢啊！因為我哋可以睇到佢嘅重量安排上面呢，4樣都減咗噶。哎呀，心毛，deep 啊，pull up 啊，仲唔係揸流灘做得咁快？雖然我都加咗速少少嘅，但係佢都真係做得好快，但係仲減喎。跟住到佢做呢個104K 嘅 squat 啊，除咗佢條褲呢，可能下次要注意嗰個踎嘅時候嘅儀容之外呢，其他係冇問題嘅，真係。好啊 bench press 嗱，唔止一下，雖然喺個重量上佢冇乜突破性嘅表現，但係都希望喺個下數上面啦，表現得優秀少少啊，好策略嚟嘅。上，係。好啦，咁一於睇下佢以上嘅表現呢，會唔會有得到教練嘅青睞先？因應佢嘅表現，都係冇人揀。不過唔緊要，我哋去等候區等一等先，阿靜。跟住一陣，轉頭見。跟住落嚟就係首輪第10位嘅 Jason 啊！咁我哋可以睇到呢，佢呢個穩重啊同埋老實嘅外表呢，我相信佢一陣落嚟做嘅動作啊，都係一樣咁穩定、咁穩陣嘅，啲技術都係一樣啊。同時亦係由於佢咁穩陣呢，所以我哋可以喺佢重量上嘅選擇上呢，已經可以睇得出佢比較保守嘅嗰個意念嘅。咁因為呢，佢哋睇佢深蹲都係去做翻120kg 啦，deadlift 就做翻呢都係120kg嘅，證明呢，佢對佢下肢力量呢又係冇乜太大信心。第一個動作 squat 啊，120kg，即管睇佢踎成點，係真係定嘅喎，搖晃啊！前後啊嗰啲嘢係冇㗎喎。如果係咁嘅話，點解唔試下挑戰多啲呢？ overhead 啊，上啊！好，真係定啊！好，到引體上升咯。當日呢就好多人話呢，我哋擺張凳喺前面啦，同埋支巴啦，所以話驚撞到。啊，佢就醒目啊！你可以睇到啊，佢將塊餅係勾咗喺2隻腳後面噶，同埋咁穩定。講真啦，佢唔會戳個人出去，其實係撞唔到張凳嘅。咁就係 pull up 啊！工作人員都拍手掌啊！到 deadlift 啦，嗱 deadlift 咧，我哋可以睇到佢有啲中前啊，2下完啦。bench press 喎，咦，興擲手喎，原來佢穩定啊！玩咩雜技呢？佢呢個喺度。但係呢，由於佢睇到佢咁機械式咁樣做呢，其實我有時都有刻懷疑啊，其實佢係嚟做 test 啊，定係嚟做 gym 嘅呢嚇？好，唔知阿 Jason 你會唔會等到個教練揀你呢？好可惜啊 ，Jason 都係冇，不過唔緊要，又係啦，等緊第2輪，轉頭見。咁跟住落嚟就係我哋首輪嘅第5位啊，清潔啊！咁啊，大家聽清楚啊，佢唔係叫清潔啊，係叫清潔啊，清潔啊！咁呢，佢呢本身就係一個街頭健身嘅運動員嚟啊，所以呢，喺佢下肢力量方面呢，佢就係深蹲就減咗10kg啦，但硬拉佢係完全冇減嘅喎。咁另外呢，引體同埋雙槓完全唔使講啦，加到去40kg添。而家睇一睇佢個深蹲做成點啦，130kg。咦？喂，唔係你哋傳聞中冇操腳咁樣講嘅喎，3下喎，足足都做到。技術方面呢，雖然要改善，但係基本上個力量唔使質疑啊。到呢個 overhead press 啊，65kg 啊，65kg 完全冇問題啊，都係3下。可能佢對於3呢個數字啊比較情有獨鍾啊。之後呢，就去到160kg 嘅 deadlift 啦。係冇 form 嘅，不過冇 form 都唔緊要，佢真係做得到。入到圍，我相信有教練幫佢執一執呢，一定好掂。卧推
90kg。唔使做咁多下嘅喎。好，40kg 嘅引體啊！無話可説。9下，足足做咗9下。你係得嘅。跟住跌啊，都係40kg。2、3、4、5、6、7、8、9，嚟。根據佢剛才嘅表現同埋佢誠懇嘅態度同埋外貌呢，佢基本上係符合晒所有教練揀型嘅要求嘅喎。我相信呢，一間教練呢應該都會揀佢加入佢自己嘅隊伍啦啩。咦？唔係喎！哎呀頂啊！究竟我又計漏錯咗啲乜嘢呢？都係冇教練揀佢喎。不過唔緊要，以嘅能力呢又係啦。我哋轉頭見清潔。跟住落嚟就去到首輪第4位嘅阿康啊。咁佢呢本身佢話自己係一個欖球嘅運動員嚟喎。咁我哋咧睇下佢一陣做嘅表現呢會係點啦。咁喺個重量安排選擇方面呢，佢嘅深蹲呢係加到去150kg，而卧推又加到100kg，其他係完全冇改動嘅。而家即管睇下佢嘅動作做成點。佢 squat 啊，作為一個欖球運動員，下肢嘅力量都應該係好緊要嘅。我哋睇下佢踎成點先。咦？喂，落唔晒喎，兄弟。3下，雖然力量好強嘅，咁但係呢，其實因為我哋職場呢，佢嘅姿勢啊做得標唔標準呢，我哋嘅教練都會睇在眼內嘅，所以真係唔知會唔會影響咗一陣教練嘅觀感啦。另外去到 overhead 動作嘅標準呢，自己留意翻啦。冇問題。睇得到嘅，你有冇做？喂，再嚟喎！或者其他嘢會影響到你哋仲整多下。OK。哇，通常推到65kg以上呢，其實做多過2至3下呢，個膊頭嘅力量其實都應該有翻咁上下啦。跟住又去到 pull up 啦，咦？佢對於我哋大會嘅一啲動作準則呢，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唔係太熟悉喎，真係要個工作人員提一提佢先至知道要過翻個下巴喎。不過 OK 嘅，體能上見佢真係唔差嘅，係要少少提點咁解啫。好，到 bench press 啊，100kg，輕鬆啊！又係唔需要咩特別嘅技巧啊，leg drive 啊嗰啲雖然冇用到，但係都係 easy 嘅對佢嚟講。跌啦！落心翻啊，做翻正式啊，標準要。咦冇問題啊！ deadlift 嗱，真係要開始叫佢注重下技巧啦，因為佢講緊啊，拉緊160kg啊，攣弓蝦米咁，唔係一個長遠嘅選擇。我 OK 嘅，潛力唔錯，夠晒大。係咪再嚟啦嚇？嗱，睇定自己情況嚇，得啊得，唔得啊。仲想拉啊？好嚟。哇！佢足足拉咗成5至6下喎。OK， 咁我哋一於睇下佢嘅表現，教練會唔會欣賞呢？哎呀，唔好意思啊，雖然你咁 strong 嘅個人能力，但係教練都冇欣賞到。不過唔緊要，又係睇下第2輪翻嚟嘅時候，教練會唔會重新考慮？一陣見。跟住嚟到我哋首輪嘅第7位啊，Alan 啊，哇！你睇下佢嘅笑容和藹可親，但係唔知和藹可親嘅笑容底下有冇暗藏住殺機呢？好啦，咁一於睇睇佢重量上嘅安排啦。除咗引體上升加多20kg之外呢，其他佢都係完全冇加過嘅。咁一於睇下究竟佢想發揮啲乜嘢表現俾我哋教練睇先。第一個動作係做 squat 啊。咁我哋可以睇到啦，穩定嘅姿勢，輕鬆嘅面容，再加上一絲憂鬱嘅眼神，簡直係俾佢征服咗呢一個
140 kg 嘅深蹲， OK。打氣先。跟住去到 overhead press， 佢手踭嘅姿勢非常之好，角度都好好，連推咗2下，但係力量上嚟講又唔算話得係太輕鬆。好啦，到呢個 pull up 啦，佢足足係用咗40 kg， 反而佢做呢個 pull up 仲輕鬆過頭先做 overhead press 同埋呢個 squat。喂，再嚟啊！哇，好嘢，好嘢。OK， 去到90 kg 嘅 bench press， 1啊，2啊，3啊，4啊，5啊，佢似係嚟操嘢多過似係嚟 test 喎。點解我咁講？你睇埋佢做 dip， 再睇埋佢做 deadlift， 你就知㗎啦。OK， 到佢做 deadlift 啦。哇！頂你個肺，2 cm 啊！離心收縮都做埋啊！你睇下望到我哋後面啲工作人員啊，都呆埋啊！不過冇辦法，佢咁輕鬆咁樣完成呢個160 kg， 我都要拍下手掌啊！見唔見啊？你睇下工作人員啊，都跟埋一齊拍啊！你就知佢呢個表現，絕對係佢美妙嘅笑容入邊暗藏咗呢個殺機啊！喂，哇！你睇佢笑到見牙唔見眼啊！E 人啊，原來係。喂，咁啊 ，E 人究竟你點解揀佢啊？I'm very happy with Alan being on my team because he showed today that he's a very strong puller. His chin-ups and his deadlifts were pretty strong, and also he has got a lot of endurance in those areas as well. And I know him from previously. We have trained together in the past as well, so I know what he's strong at. So I'm very happy to have him. 嗱，所以我一直都相信咧，親和力咧係一個好強大嘅武器嚟嘅，可以令到 E 人咧覺得咧佢加入佢嘅團隊咧係非常之幸運啊！咁樣咧，亦都相信啊，阿 E 人對於 Alan 嘅了解咧，可以作為佢哋日後啊喺個比賽入邊啊，去做一個好強攻擊力嘅最大武器啊！加油啊，兩位！跟住就係首輪第5位嘅阿軒啊，佢咧喺香港係打美式足球嘅，咁佢嗰隊嘅隊名叫殺人鯨啊，唔知佢一陣嘅表現咧會唔會都係殺人鯨咁霸氣呢？咁而家可以睇到佢重量上嘅安排啦，佢深蹲咧係踎多10 kg， 踎150 kg， 硬拉咧，而家佢一加就加到20以上起跳咯，就足足拉到180 kg 以上啊！咁我哋睇埋咧，佢其他係跟翻 standard 嘅，雖然不過咧都對佢非常之期待啊！一開始睇睇佢個 squat 先。咁有信心踎到150 kg， 真係要睇佢踎成點樣啦。咦，有啲唔係好穩陣喎。哇！佢個 ankle mobility 都真係，咦，有啲牙煙喎。但係佢力量上搭夠啊，做得到嘅。好啦，到 overhead press 啦，一下冇都唔要啊，2下。咦，咩事啊？唔夠力啊！我頂 clean 啊！我 show off。好，咁啊去到做 bench press 啦，又係健力底子喎，有啲 up， 哇3啊，嚟 up。咦，佢好多嘢都係做得比較扎手喎，大家可以留意到。有機會佢 upper body 啊，個 mobility 有啲差啊。穩定啊，穩定啊。仲有3分鐘，唔急嘅。好，而家嚟咯喎。咦，呢度係180 kg 嘅 deadlift 啊。順啊，跟住好似話想再做多下添喎。嗱，呢度講翻清楚先啊。如果佢本身係做到佢揀嗰個重量呢，跟住佢想再挑戰一重啲係可以嘅。嗱，而家見到佢平息靜氣啦，應該係直頭想話破埋自己 PR 添喎。睇下佢得唔得先。哇，掂啊，得咗啊！你睇佢嗰下怒敲啊，知道基本上完全冇問題啦。deadlift 真係
我 feel 到係大家壓力同埋都係動力咧之一啦。咁令我 break through 咗，其實好耐冇做翻4餅。嗰時我加嗰陣時諗緊，咦180咪即係4餅咧？跟住覺得搞唔掂嘅，但係喺大家支持下啦，教完成咗呢樣嘢，我覺得好開心。雖然佢講到話佢有啲唔肯定自己拉嘅重量得唔得啊，但係咧佢咁樣嘅表現咧，佢話想教練叮一聲，我諗就唔止叮一聲，直頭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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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叮到好多聲添啊！咁啊，一於睇下陣教練有冇照佢嘅表現揀佢啊！哇，打孖嚟啊！竟然係 Marvin 同阿當一齊出嚟爭阿軒喎！我哋睇下佢有咩講，點樣說服佢先。因為你跳翻條手繩出嚟，哇，好正！係啦，OK，就係嗰下一，唉，真係好正，係 OK，係啦，唯一一個佢交最重。係真係正。哇，係啊 Here we go！ 好啦，一下教落嚟，如果你孭得重嘅，全部5餅起嘅，一場全部5餅起跳，一路 keep 住。嗰個最緊要係個態度，係啊，同埋有一下佢 clean 翻上嚟咯，哇！我即刻，哇！佢翻上嚟，嗱，我中意你講嘅啊，係你嗰啲嘢，係啊，出咗啦，呢啲係假象嚟嘅。我覺得教練同學生唔一定係真係我教練，反而我喺你身上咧，其實都會學到好多嘢，例如你個態度啦，你嗰個意志啦，同埋咁大家其實本身對你應該對 S&C 嗰個概念都係已經擁有少少嘅。咁點樣可以一齊可以做好成個 Strength Battle 嗰個 program 咧？大家嘅意見咧都係好重要嘅。咁嗰個人就唔識 Strength S&C 最重要係 strength naturally strong， all naturally 就 fucking strong。呢個係我以前冇咗一個慣咗一個冇咗個 beast hit 入面，但係你今日跳翻出嚟就 raw 嗰種感覺。好係。仲有冇緊都係做。咁其實個 programming 會令到你會 peak 到嗰個。會將你嘅 inner beast 去 peak， 但係 we gonna hit it and then the challenge get the fuck out of here。好。哇！阿 Marvin 同阿當咧都俾出咗一個好有說服力嘅理由阿軒啊，咁究竟阿軒會點揀呢？一正講。係啊！俾套咗你，似啊！俾佢解釋下先。我有啱留翻喺度，留翻喺度先。解釋下先。係啦，其實一開始咧目標教練都係諗住健力啊、function 多啲嘅，唔係話你唔係唔勁。body build 嚟講真係好勁嘅。哎呀，佢揀咗啦，揀阿當啊！其實我憑佢頭先做嗰下 clean 嗰下動作，我已經知佢係想揀阿當噶啦。Marvin 唔舉重噶嘛，因為咁但係阿當點解你又揀佢咧？憑區下 clean。佢個表現咧，佢係好 raw 嘅，即係唯一一個學生咧係可以加到叫佢加重就真係加重，佢係真係肯做，佢意志喺度嘅。雖然可能最尾 deadlift 嗰度可能會條腰彎咗啲，但係我覺得喂勇氣可嘉。反而我睇比賽咧參賽者最緊要就係嗰個態度同埋意志，緊要過本身可能佢係咪真係好犀利。咁當然佢都係好犀利。哦，原來阿當係因為啊，佢覺得佢叫佢肯加重，佢係真係肯加重喎！哇，嗰個熱血係打動咗佢嘅。咁希望之後落嚟呢，遇到啲咩難關都好呢，阿軒都可以繼續憑住呢股信念同埋熱血啊，幫到阿當同埋佢所有嘅隊友一齊衝落去，贏到呢次嘅比賽啦！跟住咧就係首輪第2位嘅阿泰啊，咁咧佢本身咧生性好動活潑啦。點解我咁講咧？因為佢一嚟到現場嘅時候咧，就已經好多聲氣噶啦。使賣廣告啊 ！Vivo 做壞規矩，呢個幾多啊？7號嗰個運動員取消佢。去到為現場嘅參賽者去到鼓勵又好啊，搞啲氣氛又好啊，都唔錯嘅。咁我一於睇下咧，佢嘅訓練同埋佢挑戰力量上嘅表現咧，係咪同佢嘅人一樣咁繽紛活潑啦？咦，全部都係跟 standard 喎！屌你老母！佢又唔加，係啊，又唔加。好啦，佢做 squat 啦。哇！爆胎啊！哇，做 overhead press 啊！哇！咁重嘅聲嚟嘅。
嗱，基本上睇啲少少動作咧，我知道其實佢應該係對於佢嘅自己嘅能力啊了解得好清楚啊。仲有3分半鐘2。哇，好辛苦啊！所以佢先完全唔加聲突嘅啫。好辛苦啊！好，希望佢唔會因為嗌到佢自己冇晒力啦。仲有2分半。4、5，哇，抽筋啦！6、7、8、9、10。不過見到佢咁樣，真係唔知佢係嚟做 show 啊，定係做 testing 啦。不過不失，最緊要安全。信心就如果佢哋唔特別針對我嘅話，我都覺得自己有信心入圍嘅。因為啲教練可能唔好中意我。點解？唔知啊，我太靚仔啩，我靚仔啩，當你個死罪啦。咦，佢呢度展現得唔係咁夠自信喎，同頭先有啲唔同喎。原因係因為佢覺得自己靚仔過阿當，冇理由嘅，根本冇人靚仔得過阿當。你講笑就話，唔知憑住佢咁嘻嘻哈哈嘅表現，有冇教練會揀佢呢？竟然係阿 Bruce 揀佢喎！阿 Bruce 有咩咁開心先？點解會揀阿泰先？為咗增強我條 team 嘅整體嘅能力，我揀個羊嘅。羊灣，呢個叫羊灣。羊係啦，因為我之前嗰兩個已經好強嘅啦。我哋有啲強嘅。揀人都要配合創意啊！哇，呢點真係估佢唔到啊 ，Bruce！希望你嘅創意可以喺之後嘅比賽度發揮到一啲力量啊！跟住落嚟就係首輪第11位嘅 Steve 啊！嗱，大家唔好睇佢平平無奇咁嘅外貌啊，但係其實呢，佢呢做起上嚟嗰啲動作啊，都係非常之驚人嘅。點解我咁講呢？就好似佢做深蹲咁啊，140 kg 啊都唔夠啊，已經加多5 kg 啊。另外呢，去到卧推就加到100 kg 添啊，係個引體上升同埋同埋個 dip 呢，佢係減咗5 kg 嘅啫。好，跟住一嚟就睇睇佢嘅 squat 啦。OK。1、2、3、4，喂，再嚟多下，喂5啊！哇，完全係輕鬆啊，3餅幾都冇問題啊。OK， 到100 kg 啊 ，bench press up， 再嚟多下。哇，輕鬆啊！做翻輕啲咪多到不得了。OK， 不過係喺個 pull up 呢度有啲棘棘地啦。嗱，唔係控制得自己個 core 幾好啊，係咁揈咗塊餅去前面撞到張凳啊。咁我諗佢喺度上半身啊，引體要深做一下啦。好 overhead press。有火啊！你睇到個表情啊，有火啊！嚟俾啲鬥心，你得㗎，呢個世界係你啦。其實都唔使點樣評論㗎啦，就係睇佢頭先 squat 啊，同埋呢度啊，基本上下肢力量啊，冇問題啊，簡直係。嚟多兩下。Deep。仲想繼續做喎？應該係琴日冇操啊，今日操埋佢。既然咁多 fans 都叫你繼續做啦，好啦，送埋俾佢哋啦。真係聽取民意啊 ，Steve。咁唔知阿 Steve 嘅表現呢，有冇教練會揀佢呢？喂，艾成揀佢喎，點解呢？佢唔係練健美嘅喎。
OK， 我哋聽下 Isaac 點解揀佢先。佢咧頭先我就咁叫佢冇跟個人咧，佢可以86K 踎3，86、85K 踎3下，跟住 deadlifts 86K 3下，仲係咩對準咧？我係覺得好 impress 嘅。咁最緊要嚟講 potential 好高，一開始我已經 mark 咗啦，咁一定搞掂埋。原來 Isaac 係俾佢嘅腳力吸引咗啊！嗱，不過咧 Isaac 就喺計數呢方面咧就差少少啦，連人哋踎緊86定84都唔知啊！呢一下不過要再睇清楚啲。不過我相信咧，佢嘅腳力已經可以幫到佢未來嘅嗰個比賽啊，好大嘅進步啊！跟住到我哋首輪嘅第一位啊，最快嘅速度啊，基本上佢係成個首輪比賽入面最快嗰個啊 ，KY 啊！喂，戴眼鏡呢個咁似少年虎咧，個仆街，我先係少年虎啊！點解佢嘅 KY 咧？唔係，其實佢全名英文名叫 Kaius 嘅，但係咧佢嗰個身打扮同佢個裝束咧，真係好似落街市買餸咁樣樣喎。咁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對於自己能力自信嘅表現嚟嘅。好，咁啊睇下佢嗰個重量上安排係點先。都係冇乜差別嘅，除咗佢臥推咧加50kg 啊，50kg 啊，140kg啊，足足睇下佢玩咩先。好啦，睇下佢個 squat 先。嗱，基本上咧 squat 咧，佢係真係個表現又比較上正常噶啦。好挺直啊，上啊，乾淨利落。好耐冇玩你真係。好啊 ，overhead press 喎。哇！快啊！哇！終於到呢個驚人嘅140kg啊！我哋睇下究竟佢係咪堅嘅先。搞掂啦！再嚟喎！哇掂！仲嚟！哇掂啊都2下半啊！黐線嘅。deadlift。咁我相信咧，佢上肢嘅能力咧，比起佢下肢係會再強啲啊！哇 ，pull up 啊！你搞笑啊？500下啫唔係咩？哇，好多嘢講添喎！哇，做 dip 佢直頭，大家自己睇啊，唔講啦。好重啊！6，佢有指嘅，所以我俾佢睇到。哇！2聲長，佢玩翻件嘢嚟。9，做埋戲喺嗰邊。有內心戲。喂，啱大聲有咩喺嗰邊嗰間房嗰啲人？搞到我做唔到啊！搞完啦。自己有冇信心啊？自己啊，冇咩信心啊，好犀利啊！俾你嚇窒咗。哇，係定律嚟啊！黐線佬係真係要配翻野獸嘅。我覺得佢其實有 potential 嘅，即係我覺得佢個 structure 咧，其實係好適合做 big three 嘅。同埋我本身見過佢做 deep 咧，其實係做可以孭到3餅20做10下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係好 competitive， 即係喺個 weight class 入面 competitive 嘅。咁所以我覺得佢會喺個團隊裏邊會好幫到我。唔使講嘢，基本上聽咗阿 Terry 講咗咁多句嘢，咁多個字咧，其實最終就歸納為一個字：掂。嚟到最後一個啦，就係首輪第8位嘅劉邦啊！冇錯，你冇聽錯，佢真係叫劉邦。但係咧，佢嘅身形咧就似項羽喎，唔知佢一陣發揮起上嚟係點咧？佢力量上啊，佢嘅重量安排咧係一樣都冇增加冇加減嘅。咁咧，我哋可以睇下究竟佢嘅表現係如何啦。第一個動作，佢係做 squat 先嘅。嚟啦！喂，1，哇輕鬆，2，喂3啊！哇！真係超級輕鬆啊，完全見唔到佢有疲態出現啊！哇！揸得好闊喎，呢個 overhead press。多都唔俾你啊！1、2、3、4、5啊，輕鬆。不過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嘅口罩咧到而家呢刻咧都冇離開佢嘅嘴邊嘅喎。
究竟係咪呢個口罩有啲咩秘密喺度呢？係咪帶俾佢一啲神秘嘅力量，可以令到佢越拉越輕鬆呢？哇！真係冇問題啊！搶啊！究竟有冇諗住停啊？佢唔到最後一下，我都唔知佢有冇諗住停啊！直頭。5、6啊，7啊，8啊，9啊，10啊，11、12、13、14、15。咁啊，你覺得自己有機會嗎？我好有信心入到圍。喂，有信心啊，當然係好事啊！聽你個名霸氣過人啊，就知道你冇問題嘅。但係呢，就唔知教練點睇啫。竟然係我哋嘅 Marvin 喎，咁 Marvin 睇中嗰啲咩呢？即係好高嘅，頭先見到劉邦咁樣 training 好都 intense 啦，咁覺得佢都好，即係佢啲動作我都好實淨嘅。咁見到佢啱先講話佢嘅 mobility， 即係佢 shoulder mobility 有啲要改善啦，咁你改善咗 shoulder mobility， 咁佢整體其實實淨啲肉好釘住，我期望佢可以做出一個幾好嘅 performance。基本上 Marvin 咧對佢嘅評價就係所有嘢都非常之實正啊，無論係肢解技術定係力量啦。咁咧去到嚟緊啊，我哋嘅比賽咧，因為係玩啲多下數啊、大重量嘅動作，咁我諗咧阿劉邦已經俾阿 Marvin 睇中咗呢一點啊，覺得完全會幫到佢嘅隊伍嘅。第一輪嘅教練搶人環節已經完畢，而家入到去第二輪嘅等候區嘅一啲落選者，而家剩翻低嘅係思豪教練，究竟佢喺呢5個人入邊會揀邊一個呢？思豪教練你好啦，我叫清傑。咁雖然我頭先喺嗰頭4個動作嘅表現一般啦，但我相信以我嘅潛力同埋我之後會加強訓練，我相信一定可以之後做得更加重嘅，同埋喺呢個比賽我一定會俾120% 嘅鬥志去完成，去贏取呢個比賽。教練你好啦，咁我係阿康啦。咁我本身因為其實可能各項嘅水平或者唔係話好突出，但係都唔會好差，同埋我學嘢比較快。咁我自己本身訓練亦都唔會忽略咗一啲 body weight 啊，或者係甚至係 pull up 加重呢一啲咁嘅exercise，所以我好有信心。只要我投入咗訓練嘅話，喺各方面我都可以加強好多。你好 Cyril 啊，我係 Jeremy 啦。咁頭先頭嗰批係我哋好保守嘅，咁我相信如果你而家叫我做多轉，你要我做咩 weight，我做俾你睇。我相信如果做到入到你哋 team，我會幫到你哋。每個人嘅感言都非常之誠懇，同埋付出咗佢哋100% 去到 convince 阿思豪。咁究竟阿思豪會作出一個點樣嘅回應呢？哇！感動咗佢。最終係 Jeremy 啊！最終思豪係揀咗 Jeremy 啊！思豪點解你會有咁嘅選擇啊？咁今次揀咗 Jeremy 咧，係因為我見佢嘅 overall 譬如 Big 3啊嗰啲，咁其實好平均嘅。咁我希望我個 team 有一個好平均嘅人，咁可以幫到我拉翻我嗰個實力。冇錯，講得好啱啊！思豪喺我哋呢個 Strength Battle Hong Kong 咁全能嘅比賽入邊，最緊要就係一樣嘢，就係要夠平均。夠平均你先可以將所有嘢每一樣嘅動作都玩得到，咁樣你先有機會挑戰到最強嘅地位。76到85嘅 weight class， 教練都已經順利揀出咗佢哋嘅參賽隊員，而家落嚟就係剩翻低 above 86 kg 嘅重量組級別，我哋嚟緊再見，拜拜。Thank you.